一睇都知好食，哦，你睇下，新鮮嘅食材。新鮮嘅食材，同埋咧佢整得好靚。係我呢個咧有 ham 啦，有洋葱啊、粟米啊、菜啊、番茄咁樣咧嘅三文治。呢一個屋苑咧我就第一次入嚟嘅，而且係一個好大嘅地屋嚟嘅喎。啱。所以今日我哋會帶大家睇1萬尺嘅地屋啦，喺 Mont Kiara 呢度市中心。因為你喺市中心你要揾到獨立式地屋，又有大游泳池嘅，其實係好少，因為喺市中心地已經唔多啦，所有發展商都攞嚟做嗰啲 condo 啊，所以已經係好少有呢一種嘅形式嘅屋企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阿 Echo 咧就帶到我嚟 Mont Kiara。其實呢一笪地方咧，我成日聽啲人講成日 Mont Kiara， 大約知道佢喺咩地方，喺邊一個位置啦。但係咧就對佢唔係好認識嘅。咁咧今日咧就係咧，你需要咧，你同我哋介紹一下，究竟 Mont Kiara 係啲乜嘢地方？點解咁多外國人咧中意咧選擇 Mont Kiara 嚟居住？其實咧 Mont Kiara 呢個地方咧，點解咁受歡迎啦？好多外國人會過嚟啦，因為佢靠近市中心吉隆坡啊、雙子塔或者係 Pavilion 都係大概係一個10個 kilometer 嘅距離嘅啫。And then 點解有啲外國人佢唔中意去KLCC 嗰度咧？因為好 traffic jam 好誇張，而且好多人，所以有啲人中意比較出少少，但係又唔係好遠嘅。咁 Mont Kiara 其實就好好啦。佢有好多嘢食啦，佢就好似一個 township 咁咯。佢有 restaurant 啦，有酒吧啦，又有一時 disco 啊，商場 everything 都有喺度。最緊要佢又有一啲書館，甚至有一啲醫院啊都有嘅。咁即係一個全套嘅配套啊。市中心太嘈嘅地方，佢又愛靜啲嘅，又唔愛好遠。咁 Mont Kiara 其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。係啦，點解我哋會揀呢一間餐廳？係因為咧，一睇都知好食。哦，你睇下，新鮮嘅食材，同埋咧佢整得好靚。係。因為佢呢度外國人多人住多咧，佢好多啲 coffee shop 啊、做 gym 啊、食嘢啊，而且韓國同埋日本餐好多呢度。係啦，我哋咧嗰陣時點解會認識 Mont Kiara？都係咧，因為成日帶細佬過嚟食燒肉，食韓式燒肉。係啊，呢度好多韓國餐廳同埋韓國嘅超市，都好多外國人稱呢度 Mont Kiara為小韓國嘅。哎呀，過嚟買 kimchi，我記得係啊，過嚟買 kimchi。呢度 kimchi 都好出名。喂 Echo 啊，你除咗係一個健身教練之外咧，你仲係一個咧好 professional 嘅地產經紀嚟㗎嘛？今日咧，你帶我嚟睇咩屋苑咧？今日我會帶嚟睇 Mont Kiara 嘅地屋，都可以講係一個獨立式嘅 bungalow 啦。因為 Mont Kiara 其實都好多 condo，但係 condo 就多得滯。咁我帶你哋睇一啲特別啲嘅，就地屋，獨立式，都好大廈。如果你 family 有4-5個 family 一齊住，其實地屋bungalow 都好適合嘅。哎呀，好喎，因為咧 Mont Kiara 我真係從來冇睇過地屋。OK，係啦，真係從來冇睇過地屋。係因為呢度大多數都係 condo 所以帶你哋睇下地屋咯。點解地屋咁少？你知唔知？因為咧 Mont Kiara 呢個區域咧地方唔太大啊，咁咧佢局限咗個土地咧，好少攞嚟起地屋嘅，通常起 condo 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地屋就幾矜貴下，應該係咪？好矜貴。陣間我帶你哋睇咗之後，到後邊俾你哋知道下大概嗰個價錢。嚇到我哋應該買唔起㗎啦，睇到晒。冇問題嘅，你哋有朝一日冇問題。一定有機會。一定有機會。點解你叫啲咩食？犀利啊！我呢個咧有 ham 啦，有洋葱啊、粟米啊、菜啊、番茄咁樣咧嘅三文治，好新鮮。其實喺 Mont Kiara 咧，求其食啲西餐啊或者咩咧，好多選擇嘅。呢度無論西餐、酒吧、disco， 甚至乎有啲咧咩阿拉伯嗰啲水煙啊，我都見咗好多㗎。其實呢度好 open 嘅，呢度佢冇嗰啲，我覺得佢哋宗教嗰啲嘅嘢冇咁即係冇咁約束嘅。我覺得呢度地方係咪？冇講特別限制講咩人特別多，尤其是 MCO 之後。其實 MCO 之前好多人講呢度韓國人多，但係 MCO 之後
其實唔同國家嘅人入嚟啊，因為開放晒，好多人喺佢自己嘅國家，可能阿拉伯啊或者美國揾得太耐，所以馬來西亞佢嘅消費又唔係好高，所以可能一開翻嘅時候，好多人就首選馬來西亞嚟呢度睇一睇，你覺得呢度好嘅話，可能會住啊買屋啊嚟呢度。因為我見到我頭先咧揸車過嚟嘅時候，見到係好國際化嘅，即係佢哋，而且佢哋喺條街度行嘅喎，因為可能呢一度比較有啲綠化，咁所以咧佢哋咧佢好中意係喺街嗰度行嘅。但係你其實馬來西亞好少地方，其實你好少見到人喺街度行。可以行，因為佢嚟到你愛去嘅目的地其實好遠，但係多數馬來西亞人都 prefer 揸車，而且又曬咧。係。所以呢度好多嘢都好集中啊。所以你行路都可以去到你要去嘅地方。所以頭先我哋見到嗱，譬如話金頭髮外國人啦、日本人啦、韓國人啦，所以有啲係印度人啦、非洲人都有嘅喎。係啊，仲有一個係黑鬼都有喎，好大隻啊，好健身啦，嗰啲黑鬼啦，有啲係喺度做醫生啊、律師都有嘅。喂 Echo 啊，呢間咖啡室咧其實都幾好喎，唔錯喎。平日咧咁樣靜靜地咧飲杯咖啡真係好他條喎。係啊，呢一個商場係叫咩名㗎？其實OK，佢係呢一區到後邊嗰度咧，其實都好多好多 restaurant 啊、cafe shop。但我係覺得呢間係比較靜啲，傾下偈啊，同朋友吹下水係 OK 嘅。因為前邊就比較商業啲啦，呢度就比較靜。所以呢一區叫做 Sora Resort。所以呢一層比較多係小細細啲嘅咁嘅 restaurant 啊，好似有糖水鋪啊，我頭先我都有睇到新開。再後多少有細細間嘅酒吧，仲有一啲係脫口 show 啊，脫口 show 嗰啲叫咩啊？棟篤笑十年啊！嗰時咧，我哋咪喺睇過一次啊，先問佢咋？係啊，好似係呢一度都係喺呢一個商場入邊嘅，嗰日係夜晚。夜晚先有啊，而家朝早就未開嘅，啲酒吧通常係夜晚過咗5點先開始開。揾嘢食係一定咧，唔會難嘅真係，係啊，即係任你揀嘅喎。快啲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啦！以我所知咧，就喺 Mont Kiara 咧有一間貴族學校，就係 Garden 呢間國際學校啦。咁咧好多達官貴人嘅細路仔咧都會喺呢度讀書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啲達官貴人咧住喺呢一度咧，就係非常方便啊，係咪咧？係啦，人脈嚟㗎嘛！你細佬哥喺入邊讀書，你接放學嘅時候，大家喺度等細佬哥，喺度傾下偈，做咩生意？有冇可以幫到身邊嘅啦？咁即係咧，同學與同學之間，家長與家長之間咧，即係各自各去揾自己嘅 friend 啊！啱啦！我一定要俾啲surprise 大家，我要跟住做喎。係啊，嗱，今日咧就嚟到呢一個咧。我覺得係豪宅之中嘅豪宅喎，係嘛？頭先我咧係經過163轉個彎就已經到咗呢一度咯喎，呢個係 The Residence of Mont Kiara， 啱啊。哦，咁我見到咧，因為其實我哋有朋友咧都住喺附近2個屋苑嘅，咁就係，但係咧呢一個屋苑咧我就第一次入嚟嘅，而且係一個好大嘅地屋嚟嘅喎。啱。所以今日我哋會帶大家睇1萬尺嘅地屋啦，喺 Mont Kiara呢度市中心，因為你喺市中心你要揾到獨立式地屋。又有大游泳池嘅，其實係好少，因為喺市中心地已經唔多啦，所有發展商都攞嚟做嗰啲 condo 啊，所以已經係好少有呢一種嘅形式嘅屋企嘅，所以帶你嚟睇下。係啊，頭先我行一個 round 嘅時候，我見到佢自己嘅綠化都好犀利嘅喎，好似入咗一個森林咁喎。連呢間屋佢自己嘅綠化都做得好好，陣間帶你嚟睇下。係啦 ，Let's go 啦！ OK，so 呢度咧就係我哋入嚟嘅門口啦。係，so 你有朋友啊，如果有舉辦一啲 party 啊，生日 party 就可以由旁邊門呢度入。係，so 就唔會影響到喺屋企入邊住嘅你嘅 parents 啦。係，so 一入到嚟咧，我哋就睇到游泳池啦。游泳池旁邊就頭先我有提起過啦，佢嘅本身嘅綠化都做得好好嘅，石仔路佢就鋪得好靚，不過你要小心啦，唔好棘到腳。係啊，但係我好中意啲石仔路嘅，而且喺泳池旁邊可以鋪晒 party 咁樣。係啊，呢個屋主因為佢之前都係好中意搞嗰啲 party 嘅，係所以有時細佬哥生日啊，所以呢度就好方便咯，唔需要再出去租一個地方啦。係咁樣咯。但係我見到呢度都幾開揚喎，佢冇咩 building 頂住佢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好多地屋喺市中心
你旁邊就係有寫字樓啊，或者係啊嗰啲 condo 係上高睇落嚟，所以你就冇咩 privacy 嘅。係所以呢度一睇出去其實都冇咩遮擋。哦尤其是2樓呢度就係佢嘅主人房啦。哦陣間我都會帶大家上去睇一睇嘅。有一個 balcony 睇出去都係睇到好多綠化，都係冇咩遮擋嘅。係，啊咁佢同埋佢望落嚟有泳池嘅望落去泳池，啊所以你喺睇到自己嘅細佬哥喺度搞游水咁樣咯。呢度睇完咗之後，我帶大家睇下後邊嘅草地啦，同埋飲茶嘅地方啊，放狗仔嘅一個區域啦。可以仲有放狗仔啊，啱啊！係啊呢個住地屋通常都有有狗仔養狗㗎養寵物啊係啊咁樣啊。啱啦。行啦，好啦，let's go。咦 Echo 啊，係其實呢一個位置幾好喎。嗱，我可以喺度打 BBQ 啊，係開 party 啊，完全咧係唔會影響到室內啦。係啊而且我覺得呢度好通風。而家咧係中午12點幾，但係咧係都唔係好熱㗎喎。係OK 喎，又係好多涼風陣陣咁樣喎。因為呢度佢冇咩遮擋啊，所以佢係通風嘅。係你好似喺市中心，因為辦公室啊嗰啲好多風入唔到嚟，所以會好熱。尤其是而家12點，其實好通風。係啊係啊啱。所以呢度就有一個飲茶嘅地方啦。所以細佬哥喺度游水，你又喺度飲茶，睇住細佬哥。係啊，大個啲就喺呢度燒嘢食都得係啦，呢係嘛度 BBQ 燒嘢食 off 都得㗎。係喎，夠長啊，因為夠佢長喎，可以係啊打 golf 喎。係啊，Echo 啊，當我入到嚟呢間屋嘅時候咧，係我發覺嗰個私隱度啊 privacy 好高嘅喎。係啦，因為呢間屋嘅屋主咧，佢都好注重私隱嘅，係所以你睇到佢嘅圍牆咧，佢係做高過你嘅身高嘅，大多數人嘅身高啦，我哋亞洲人嘅身高，係所以尤其是後邊呢幅牆，佢係隔離係另外一間屋，所以佢係做咗2層嘅，所以你係睇到隔離其實佢就算點樣趌高都望唔到你喺度 privacy 嘅你嘅 BBQ 啊或者乜嘢活動啦。喂 Echo 啊，你頭先我入嚟呢度嘅時候咧，我係經過咧中間個玻璃門入嚟嘅喎。係咁其實我見到呢度好多個出入口㗎，係佢係點樣分嘅咧？ OK，so 因為屋大得滯啊，係所以佢有分3個入口。哦so 第一頭先我有提起過就係喺旁邊入啦，係因為有時可能你係請外邊嘅朋友入嚟，但係你自己屋企人對佢唔熟嘅，係所以你係喺旁邊門入嚟游泳池度 party 啦。哦so 第2個入口咧就係我哋停車呢個位入啦，係即係普通自己屋企人停完車落水啊或者有咩直頭喺度入咯。第3個咧就係大門嗰度啦。係你要睇到大方啲嘅話，直頭喺大門嗰度行入嚟。即係請一啲親朋戚友過嚟食啊飯，咁係啊叫佢哋由要大大門係啦大睇啲咁樣係啱啦嘛？冇錯哦，就由大門入嚟嘅。我覺得咧喺呢個客廳咧睇電視嘅時候咧，感覺好舒服。係因為佢旁邊就係游泳池啦。係喎。所以你呢度嘅玻璃窗門全部開晒，你就可以睇到游泳池，同埋佢特別做一個流水嘅聲喺旁邊嘅。所以有啲屋主中意喺廳打坐啊、冥想啊，係佢就可以開咗道門，就可以吹一吹風，睇住綠化自己種嘅啲花花草草啊，再聽埋啲流水聲啊，就其實好舒服嘅。心曠神怡啊，令到自己係啊，呢間係嘛屋風水靚。Echo 啊，係入到間屋入邊咧，其實我就發覺有一個特點，就係咧，我去到每一個地方，即係譬如話客廳啦，係連飯廳啦係，我都望到泳池嘅喎。係啊，因為呢個屋主佢一開始嘅設計咧，佢就係想每一個唔同嘅角度學你睇到游泳池嘅。係所以唔單止係食飯啊，或者客廳嘅時候，或者做工，佢都可以睇到個游泳池。係因為尤其是而家細佬哥，你唔知突然間跌落水，at least 你喺食緊飯嘅時候，你睇得到，你可以去即刻去救到佢啦。係係而且食緊飯，佢唔單止有泳池，所有綠化佢都做得好完整啦，圍住成間屋，所以係好自然嘅成間屋。係喎，我覺得咧，佢個室外景咧可以融入到咧佢個室內嘅設計。係非常之好，好似一幅畫咁樣。係啊係啊係啊，所以屋主佢都好中意出國去旅行嗰啲嘢，所以佢就專門去睇人哋其他國家嘅設計，帶入自己嘅屋企。
喂 Echo，我發覺咧呢度咧好多風水嘢，係係啦。點解咧？我入到嚟廚房咯喎，雖然廚房咧係望唔到泳池啦，但係佢哋喺呢一度咧做咗個魚池喎，錦鯉魚池喎。係啊，so 可能屋主係Chinese 啦，so 佢係好中意啲風水嘢啦。係，so 正所謂水為財。係，so 佢就連廚房呢度，雖然佢呢度係睇唔到游泳池嘅，係不過佢都做一個養魚嘅池，so 有一個佢哋叫鯉魚啦係，so 就可以帶動成個屋嘅風水、成個人氣咁樣嘅嘢啦。係啦，錦鯉係啦，咁咁樣，so 跟住咧呢個廚房咧，so 佢嘅採光都好好，因為佢嗰度嘅窗口係好大幅嘅，3幅咁大。係之後呢個鯉魚池呢度又有通天嘅陽光可以照落嚟，所以呢個門都可以打開嘅，所以又係通風嘅，所以你兩邊陽光入嚟嘅時候就唔會感覺好熱。係喎，我就見到咧呢一度嘅採光度係非常之高啦。咁佢咧就係有濕廚房啊、乾廚房，全部都有咧一套咁樣嘅。係啊，咁就有擺雪櫃嘅地方啊，有呢度仲有中間咧有個 kitchen island。係啊，喂，真係搞 party 大炒都係冇問題嘅。係啊，直頭做一個 buffet 都得㗎啦呢度。Echo 啊，係我想問下咧，呢一間屋咧總共有幾多間房啊？呢間屋總共有7間房、7個廁所，每一間房都有自己嘅廁所嘅。哦，即係自己有獨立套廁啊。都做就好似呢間房咁樣啦，佢係喺廚房隔離嘅，所以呢間咧其實係 for 老人家嘅房，哦，老人家因為房佢唔需要行樓梯，有時老人家膝頭哥唔好。係所以呢間房打個比喻啦，OK，我哋會睇到佢嘅有衣櫃啦、廁所都有啦，電視機都有買啦，而且呢間點解做老人房咧？所以你知有時啲老人家中意種啲花花草草，所以呢度佢一開門佢就可以去種佢自己嘅愛花，佢嘅愛好啦，係或者係晨早流流出去晨運，晨運曬下太陽啊，行下老人家都好中意噶啦。OK，so 除咗頭先我哋睇嘅個老人家嘅房間之外啦，樓下呢度都有一間獨立嘅書房嘅，so 呢間書房咧係連接咗出邊嘅花園嘅。所以你做工有時做得好悶啊，好 stress， 你就可以打開個窗口睇一睇啲花花草草同埋啲鯉魚啦、魚池啦，係啦，一邊做工水為財。誒，其實咧呢一度咧真係好多間房喎。係啊。其實佢個實用面積有幾大咧？實用面積多得2層樓係9700方尺。哦，9700差唔多接近1萬㗎啦。哦，接近1萬。佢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得2層樓，唔使有3層，3層就我贏都贏唔掂喎。你打掃都有排打掃。係啦。咁我想問下，係。咁大間屋要幾多錢咧？陣間話俾你哋知。賣關子喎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上到嚟2樓啦。其實呢一個位置咧係全間屋嘅中心位嚟嘅喎。啱，因為我行一個圈咧，你望到晒全屋企所有嘢嘅喎，即係譬如話魚池啊、泳池啊、大門啊，或者係大門出邊嘅商場你都望到喎，所以直情係中心位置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咧2樓嘅娛樂廳啦，係嘛？咁啊可能係啦，有啲人譬如話屋企人咁啊上嚟呢度就同啲細路仔喺度玩下卡啊、play 下 game 啊咁樣喺呢一度，係啦。咁呢度係非常之唔錯喎。咁喺呢一個位置咧，我會覺得咧上到嚟咧好有溫暖嘅感覺，因為咧所有呢度有幾多間房啊？呢度？呢度上高總共有4間房。有4間房。有4間房。哦，咁咧我哋上到嚟嘅時候咧，就係咧可以咧係好似咧同爸爸媽媽咧睇下書啊，喺度咧傾下偈嘅地方嚟嘅喎。OK，so 呢度咧，我哋可以睇到個樓梯嘅玻璃有一個玻璃嘅圍住啦。so 呢度你可以睇到落去大門，邊個入嚟啊？邊個翻咗嚟，你都可以睇得到啦。係。so 樓梯口上嚟呢度有一個細細嘅儲物室啦。你可以都好大喎。好大啊，係啊，你可以放。如果樓下唔夠，你可以放上嚟啦。喂，喺香港嚟講係一間房嚟㗎咯喎。劏房啊。so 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帶你睇下嗰個主人房啦。so 應該都夠用嘅。應該夠用，我入嚟睇下先。哇，咁樣咪叫應該夠用係嘛？哇，呢度又可以擺到健身嘅，當一個健身嘅 room 咁樣喎，跑步機都可以擺到。跟住咁大㗎喎個主人房。係啊，
可以放到2到3個 king size 嘅床都應該就得。係咯，好誇張咗喎。係啊真係。之後佢主人房又有嗰個陽台啦，係你嗰度可以睇落去游泳池嘅。係喎，就係呢個位置可以望翻落去游泳池。係啦，望翻去游泳池之後，前邊佢係未有發展嘅，所以佢仲係好綠化啦。係。所以就又冇咩遮擋，所以其實你開咗窗，你主人房都好通風。係啦，所以我就覺得咧，呢一間屋嘅好處咧就係佢每一個角落都唔會有暗位嘅。係又通風又光線又足啦。係啊，同埋佢呢一個有自己嘅露台添。自己嘅露台啦。嗱，以一個女主人嚟講，最重要係咩啊？衣帽間啊嘛，係啦，就好似咁大衣帽間，簡直係夢寐以求嘅。咁咪有化妝台啦，喺度幻想名牌袋掛晒喺度，跟住一拉出嚟全部名錶，係咪好誇張咧？數唔單止淨係衣櫃誇張，仲有入邊廁所都有jacuzzi同埋收納嘅。嚇，自己有jacuzzi同收納？廁所係有嘅。我哋入去睇下啦，估唔到，真係估唔到，係啦，即係你浴缸你係見得多，jacuzzi同埋呢一個桑拿咧，我都係第一次見啊！因為佢廁所真係夠大，係呢一間屋沖涼嘅地方，佢仲有天窗嘅。嚇，呢個沖涼嘅地方嚟㗎？係佢嘅陽光，所以因為呢個屋主真係好注重採光嘅。係啊，嗱，你沖涼都佢需要有陽光照落嚟。哦，原來出邊係沖涼啊！你唔講我都唔知，原來佢企喺出邊沖涼。係企喺出邊沖涼啊！哦，你好似去咗泰國咁樣。係啊，好 natural 嘅 feel 啦。OK，so 佢真係有一個收納㗎，唔係假㗎，唔係擺設嘅。嚟我嚟睇睇。哇！你開咗燈添㗎喎。係啊，兩公婆喺入邊傾下偈，傾下心事，哇，啱啱好啦。好啦，呢度到咧2樓啦，除咗主人房之外咧，仲有其他有幾多間房咧 ？OK，除咗主人房，佢仲有另外3間房嘅，就好似呢個窗口對面嗰度啦，有一間啦。之後我哋身後邊仲有另外2間房嘅，所以2間房到得呢3間咧，其實房間都好大嘅，你都可以最少我覺得你都可以放到2個 king size 嘅床。同埋咧，全部都有套廁嘅，係都有自己嘅獨立套廁嘅，唔需要同人爭廁所。係啊，同埋有晒衣櫃㗎啦。好啦。以呢個有錢人嚟講，泊車啊，屋企泊車、前面泊車係最重要一個問題嚟嘅。咁呢度嘅泊車情況係點嘅咧 ？OK， 呢度泊車位咧講明係獨立式啦。OK，so 如果你技術普通嘅，最少啦，你可以泊到4堂。如果你技術好好嘅話，6堂都得，冇問題。咁啊，真係冇問題，即係就算咧有大宴親朋嘅時候咧，都夠泊位嘅。夠啦，非常之夠。係，但係佢前面咧，我見到咧，佢迴旋處咧好大嘅喎。係啊。係咯。so 因為呢度點樣講係屬於係高級住宅區、富人區啦，so that's why 佢哋嘅空間係好大嘅，屋企同屋企之間，so 佢哋都唔會好似停double park 啊咁樣嘅嘢頂住條路啊，so 空間又夠大，自己嘅屋企停車位又夠，so 就唔會有 double park 嘅情況。呢一樣嘢就解決咗我嘅疑難啦，因為咧我就最驚 double parking 咧阻住我屋企嘅出入口嘅。好啦，最重要嘅時刻啦，係啦，好似咧喺呢一個 location 咁好嘅地方 Mont Kiara 啦，咁大間地屋，採光度又高，又近國際學校，係嘛？室內又有成7+1嘅套房，係嘛？咁究竟需要幾多錢咧 ？OK，so 而家同大家開估啦，呢間屋係要賣緊1300萬馬幣，13個 million，係，so 喺呢一個地方唔會講特別貴或者特別平，不過物有所值啊。係啊，因為你見到佢 location， 佢仲係一間地屋嚇，仲喺 Mont Kiara，係好鄰近市區嘅。係啦，一出市區咧就都幾分鐘就可以到達市區噶啦。咁同埋咧，佢入邊嘅採光度係非常之足啦，有咁多間房啦，一家人4代同堂都可以住得滿嘅。冇錯。係啦，所以咧就大家如果有興趣嘅時候咧，就留意俾我啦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啊！